佢儲咗好多年嘅功夫，喺一個節目裏邊就可以咧突圍而出啊！當中咧，我相信咧，其實你之前咧有冇諗過放棄嘅？有時會有呢啲唔好嘅 thought 會有嘅。但係你而家俾咗我哋一個好嘅例子，就要堅持，要堅持。就算有時會諗到有少少氣餒嘅，想放棄嘅，你唔好俾你自己呃到你自己，你要 keep 住堅持 ，keep 住做你中意做嘅嘢，咁就得。好嘢！呢啲正能量值得大家俾熱烈嘅掌聲係。就係因為你嘅堅持咧，我哋都聽到你有好多歌聲。咁我知道咧，嚟緊你仲會開演唱會啦，又要拍劇。咁你點樣分配你啲時間嘅 friend？ 唯有自己啲時間捉緊啲咯，即係唯有早啲起身練歌，或者遲啲瞓練歌咁做得到嘅。好，我哋一定會支持你嘅。預祝你嘅演唱會成功，好嘛？加油！好，喺呢度我哋先聽為快啦。小型演唱會，將台交俾鄭俊弘。大家好，我哋當今晚一個 warm up concert，唱一首新歌俾大家，叫《地方》。無否話獨自流連無人可，你的慶典我祝福了又會如何？人是明明能和我為何？